輝哥早晨。早晨 Chris。今天又找了一盤的雜錶，是啊， multi brand。 這盤我看下去就不是很貴的，是啊，頂盡那隻都是即四萬多元而已，是啊，大部分都是幾千元，是啊，很 有些很優惠的，也有些中價位的。OK， 看看這隻先吧。輝哥，這隻 Asmith 的 Back in Time 的銅殼，啊，你看到面非常漂亮，是藍色的，是啊，哇，仲系好似海洋喎！哇，嗰，那個藍得嚟咧，嗰啲紋咧就好特別嘅，靚嘅又係，係嘛？有啲漸變嗰啲咯，漸變嘅，仲有啲 pattern 喺個面嗰度。嗱，而家特靚價噶啦，而家係啊，而家依個係靚價噶，16,000元，16,000元係啦，呢只 Asmith 啊 ，Back in Time 啊，嗱，輝哥呢只咧仲平啲喎，原來好似萬寶龍，喂，萬寶龍仲平過 Back in Time 喎，啊，呢個 Heritage 嘅系列嚟喎，係咪？佢仲抵喎，依一隻萬寶龍，依一隻。是啊，因為筍價嘛，超筍價，筍過12,800喎。是啊，係筍啲啊，咁即係幾係抵依只三文魚，三文魚面同埋呢個乳牛，紫色乳牛，係啦，啊，紫色乳牛嘅 GMD，GMD 嗱GMD 、啊，襪底嘅呢只嗱 ，Back in Time 係開底嘅，係即係透底啦。咁呢只萬寶龍係襪底，但係佢有一個 Minerva 嗰間廠嗰個 engraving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 Minerva 的狀態，是啊，Minerva 現在他們買了的嘛，是啊，沒什麼牌子是有這個雕刻的，是沒有的。 OK， 好了，輝哥，最貴的這隻折了40,000多，是啊，這隻是Rangat的系列，是啊，那屬於藍鑿，很大隻的，這隻都但是型咯，這些因為為什麼它跟航海的關係，是啊，它 Frank Muller 裡面航海的，是啊，這個系列，這隻呢就是有一點金的，因為它有不同的 version， 雖然是鋼錶，是那你看到都有中間夾住有不同材料的，嗯，藍面，但是看到呢部分有一點金金針啊、金托啊那些咯，是有些是全鋼的就沒有，全鋼就沒有金色咯，是，啊，會這樣是吧。嗱，輝哥，平錶，Fetcher Constant 啊，嗱依一隻啊，咦，咁呢啲係咪應該幾千蚊得噶啦喎？係嘛？有找添啦，呢只貝殼面石字，真石字嚟嘅喎。係啊。係啦，貝殼面，嗱，依個大家可以睇到啦。5,000元到得唔得咧？五千即係估啫，我估啫。依個5,000元到啊，真係得喎。得唔得啊？絕對得啊！但係係咪真石嚟嘅？真石嚟嘅。喂，貝殼面喎。係啦。嗱，呢個最特別有個 moon face 呢個。喂，輝哥，白黑棍。係，呢個我最中意呢啲嘅，係啦，即係唔同產地嘅，唔係唔同產地嘅，即係唔同牌子啦，唔係產地嘅，未必係England做嘅，England做就唔係呢啲價，但係起碼標盤咧寫住England嗰度過癮啊嘛，係啊，係嘛，佢真係寫住England，同埋咧嗰個牌子咧又係嗰個叫做喺倫敦嘅西面係嘛，係冇錯，嗰個叫做皇室白黑棍，皇室白黑棍啊，係啦，咁但係咧佢用一個機械機芯，嗯，自動嘅，咁用日本嘅精工 Seiko Instrument 嘅 NH35啊，係呢只係啦，咁認得㗎啦，係嘛，好 ，OK， 咁啊2,000多元，2,000多元抵啊，依啲 OK， 羅馬錶幾多錢啊，輝哥而家？羅馬錶，喂，而家羅馬錶又好抵啊，嗱，咁啊依一隻咧，圍到係咪幾千元啊？幾千元啫，5,000多啊？平過5,000添，即係4,000多都4,000多啦。你當佢5,000啦，係啦係啦，當佢5,000啦。OK， Daddy Shine 嚟，咁然之後有啲紋嘅，係啦，呢個系列叫做 Mars 啊，係啦 ，Mars 啦 ，Mars 即係火星係嘛？係啊，火星系列。咁啊 ，size 大概42啦，係冇錯，係啦 ，OK 就咁啦，係好。輝哥，整隻呢啲好嘛？好，哇！嗱呢只咧就係 CJ， 我中意呢啲嘅，因為你自己都戴緊啦，我知道啦。呢啲比較點講啊？時尚好多咯，感覺唔同咯。啱啱踏正十二嗱，同埋我見到咧，咦係喎，真係啱啱踏正十二點喎，遮住曬啲針。而家啱啱十二點啦。嗱，見到啲針係咪好型咧？同埋成個設計都係好正啊，機械感又強啦，咁樣有好多標盤啦，又偷空啦，然之後層次感又強啦，又導黑色 PVD 膠帶啦，呢個唔係好大隻嘅呢個，男士戴女士戴得嘅，嗱依嘢石英嘅，但係咧嗰啲秒針又好正行得，咁啊呢啲好平嘅啫，3,000元嘅啫。係啦。OK， 呢只幾錢啊，輝哥？呢只伊波羅呢個好 vintage 嘅款嚟嘅，幾錢啊？折咗大概圍到7,000元都唔使。OK，retro collection 係嘛？呢個咁啊，用一個瑞士機芯喎，呢啲貴啲喎。係啊，呢個特別貴啲嘅呢個。瑞士機芯都唔係好平喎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特鏡款嚟嘅，特鏡係啦。仲有啲咩介紹啊，輝哥？仲有呢個精工啦。好啊。咩特別咧？咁Postback。
格仔面。啊，呢個係潛水錶格仔面喎，係咪啊？硅化面咁喎。咁啊，見到滴滴雙日力啦，咁樣咁啊，都係三點鐘位置啦。咁有放大鏡嘅，好似粒糖咁嘅。咁啊，佢係物底設計啦，200米防水啦 ，Prospect 啦。咁啊，依個咧係叫鮑魚殼。係啦。咁呢個用四 R 機芯嘅，咁所以咧係即係要入門版啊。係啦。咁啊，4920蚊嘅公價啦，係嘛？咁啊。有興趣來看看啦，3000蚊左搞掂。呢只咧，輝哥，喂，呢一隻咧8000啊，呢一隻。哦，呢只都係貴喎，即係呢兩隻。嗱，呢盤錶咧，呢兩隻係貴啲。最貴嘅 Fan Muller 同埋佢最貴。係啦，冇錯。OK， 48000折咗啦。機械錶。係啦 ，Top Time 呢個自家機芯 B01。係啦。OK。仲有冇其他啊，輝哥？好。哇，唉，仲有隻 Grand Seiko 喎 ，GMT。Grand Seiko 唔使48000添。因為佢定價係46000，係定價，係啊，哇！咁再傾啊，再傾啦，靚價啦 ，GMT 嚟嘅呢個 Spring Drive GMT 加陶瓷圈，係啦，好嘛？40 size 嘅靚嘢啊，總之係，係好。跟住仲有咩咧？輝哥，最後一隻咧，整隻天梭嘅 T Touch 嚟，好唔好啊？好耐睇下啊！喂，呢個膠底嚟喎，係啊，白色膠底，背殼面添啊，係啊。哇！男士但戴得噶，男女 unisex 噶嘛呢啲，冇會唔會好女性化先？我哋有黑色。喂嗱，最好玩其實都係依個啫，就係 compass。compass 咧，嗱你見到係跟住喐嘅，同埋咧佢有個度數啊，因為你北緯係咪零度嘅？係啊係。咁你然之後就360度啊嘛，359度咪過少少咯，1度咁啊嘛。係啦。咁你跟住喐嘅，同埋仲有其他功能嘅。係啊。咁啊，其他功能例如係呢個是潮汐啦，咁呢個複雜啦 ，lab 啦，即係 chrono 啦 ，split second chronograph 啦 ，alarm 啦 ，timer 啦，非常非常複雜咁樣。呢啲係4000蚊找幾十蚊，係啊，係嘛？應該如果如無意外啊，3000幾咯。如果冇記錯，3000到1000嘅啦都，3000幾唔得啊。4000蚊找50蚊，係啦，應該係同名士差，名士嗰只差唔多價錢。係啦，OK， 唔該曬，輝哥。好，拜拜。